拜託晒啦。點會咁樣噶？土長老師，哦，丁太夫啊，我想問下有關新設嘅禮節委員嘅事啊。一丁班好似由你做禮節委員嘅喎。係，我想知禮節委員究竟係負責咩工作？其實唔難理解嘅。咁又係嘅，應該係搞下插花同茶道之類咧。有咩咁好笑啊？冇啊，冇乜嘢。但係咁啊，呢度學嘅係忍術，搞埋啲插花茶道又有咩用啫？啊，唔係指呢啲啊。社會上嘅禮節其實範圍好大。唉，有啦，就一日一禮節。今日講嘅係着盔甲嘅禮節。着盔甲嘅禮節咯。丙太夫，你去吉野老師嗰度拎套戰鬥用嘅盔甲，同埋一個專門用嚟試衫嘅木偶人翻嚟啦。係。係啦，負責管理道具嘅吉野老師，我有嘢揾你。你想學習點樣穿着盔甲啊？係啊。表面睇咧好簡單，但實際好複雜嘅。以前試過噶啦，我都覺得好難。呢個課程呢，以前係淨係屬於高年級嘅範疇噶。吓，原來係咁樣噶。近幾年呢，做引單真係辛苦啦。可唔可以減省咗佢啊？唔可以。唔係啊嘛。好啦，幫你搵套盔甲就冇問題。但係用嚟示範嘅木偶人，咁啊啱啱俾人借咗去，唯有改用另一樣代用品。用代用品啊？嗱，兵太夫，你拎住佢啦吓。係咩嚟噶？個公仔咁恐怖嘅？呢一個係我哋校長嘅肖像公仔嚟，之前借咗俾九之一教室等班女人蛋做化妝練習，話係今年春天嘅最新化妝，佢哋班人圍住個公仔係咁畫。結果咪俾佢哋搞成咁嘅款咯，就係咁啦。呢一箱裝嘅係盔甲，呢一包呢就係公仔。不過你記住，呢個公仔係好貴嘅，所以用嗰陣一定要勁錫啲。係，唔該晒。喂，兵太夫！三太新丁啊，你哋唔好喺走廊嗰度搏命咁樣跑啦，分分鐘一個唔覺意會跌倒噶。唔會嘅，唔會嘅。我哋校長個公仔今次冇啦。你話點算好啦？我哋校長個公仔俾你哋撞到，唔知飛咗去邊一度啊！我喺無限老師嗰度借翻嚟嘅木盤，咪讓俾你撞崩咗。係咪你哋將呢個公仔掟去我嗰邊啊？你咪係6年級嘅七重小皮太前輩。係啊，呢個咁嘅公仔果然係你哋班人掟過嚟嘅吓。係啊，有咩問題啊？冇，係咁樣嘅。頭先我企喺圍牆邊啊，原本我想接住佢，點知係識咁托球，跟住中在家長次佢就順手升球。我見升得咁靚，咪順勢跳起咯。我踩七重無敵扣殺。係邊個咁大膽，居然掟我個肖像公仔過嚟？情況就係咁樣啦。而家我哋嘅校長嬲到頭殼頂都出煙啊！你哋快啲去道歉啦。係咁。唔係啩？唔好計啦，我哋唔可以逆學長嘅意思噶。我哋兩個都一齊去啦。校長唔好嬲，對唔
事啊！記住啊，以後小心啲，唔好再掟我個肖像公仔過嚟啊！講開又講啊，我哋校長嘅肖像公仔原來咁扁踢踢同長賴賴嘅咩？唔係啊，頭先應該仲好正常噶喎。唔使問，一定係七重前輩頭先插波嗰陣用力太大啦！七重無敵扣殺，大件事啦！呢個校長嘅肖像公仔係學校嘅資產嚟嘅，大哥根本就唔係呢個問題。點都好啦，一定要將佢還原。還原啊，好啦，亂太郎手勢最好啊，佢可能會幫到我哋噶。啊！件事就係咁啦。亂太郎，求你幫下忙啊！我哋希望你可以幫下手。唔使講啦，一於等我試下整啦。真係嘅，不過大家都要幫手噶。卒之掂晒啦。兔仔老師，兵太夫做乜咁耐噶？你究竟去咗邊啊？咁嘅出咗啲事啊，搞到好麻煩。新兵起三台。嗱，盔甲咧就喺呢一度，我仲攞埋校長嘅肖像公仔嚟添啊！但係咩啊？眼同鼻嘅配搭應該偏差咗少少，係嚴重偏差至啱啊！咁叫我點同吉野老師交代啊？土井老師咩事呢？嗯？哎呀，唔係啩？搞到個公仔咁樣，我點同校長交代啊？對唔住啊，土井老師，唔好意思啊。睇嚟下晝我哋都唔使上堂。吉野老師，你要冷靜啲。